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嘅 Helen， 今日帶大家嚟睇咧卓爾居一個2房537尺向東南嘅間隔單位，咁帶你哋望下。單位咧呢度正門入嚟啦，就有少少走廊位嘅。咁一入嚟喺我哋嘅左手邊啦，呢一邊咧就係個廚房。咁廚房咧就分咗兩邊嘅櫥櫃啦。咁呢邊就煮飯啦，跟住呢邊就擺呢個雪櫃。咁呢邊咧就係嗰個星盤啦。咁我哋行到出嚟咧，呢度咧就嚟到個飯廳嘅位置。呢度可以擺一個入門嘅獅子櫃啦，咁呢度仲可以擺到一個餐台。咁啊行前翻少少咧，呢一邊咧個窗咧就係向東南方向，東南偏南嘅，咁就望到我哋嘅成個屯門西鐵站上面，同埋望到龍門。咁呢個景觀咧就永久嘅冇得變嘅。好啦，我哋跟住落嚟啦，去睇下啲房先。咁有少少走廊位啦，咁呢度一入嚟啦，就有間細房啦。咁細房個窗都大嘅，咁係窗口式冷氣機啦。咁呢度都可以擺到個雙人床或者係單人床，再加個衣櫃咁樣。咁呢邊就係洗手間，咁洗手間咧見到業主啦，咁中間裝修過嘅呢啲嘅星盤啊、洗手台啊，同埋地下嘅瓦仔啊，跟住入邊嘅一啲淋浴間都有重新裝修過，都唔係原裝。咁我哋再嚟到個主人房先，主人房咧就有一個好大嘅日長衣櫃啦。咁呢邊咧就仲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一個6尺嘅雙人床嘅。咁呢邊個景觀咧就同個廳咧其實望出去係一樣，方向咧都係單一方向咧東南向嚟嘅。咁有時候睇到咧，我哋嘅西鐵由屯門站出發啦，咁其實個風景都幾靚嘅。係啦，今日嘅介紹就到呢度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隨時 call 我 Helen，Thank you，拜拜。